我就係我個仔喺出邊，佢打電話嚟，阿老豆嘅火燭喎咁樣，咁我開個窗，嗰啲消防員都架起就圍喺，即係救緊第4、第5座嗰邊。嗰時都未咁惡劣，我以為嗰啲好似普通嗰啲火警，即係嗰啲廚房嗰啲師奶燒着少少，一陣間救熄㗎啦。點知咁大鑊咁就燒，成個屋已經燒晒。轉頭先，呢啲轉頭先整到入去灑先俾我哋放入去呢啲。其實係好感動嘅，真係香港人嗰個精神咧，一知道一方有難咧就八方歡迎。住得好遠嘅都佢哋知道可能攞啲嘢過嚟好重，幫唔到啲咩，但係佢哋都會繼續去幫，知道明白啊！香港人係有愛嘅。大家讓喺右方度嘅主幹道，好似我哋主幹道上上。應該前面嘅過多道係啦，我哋而家又搭啦，因為有主要道搭啦。晏咗2點幾就嗰邊宏福苑着火，咁10分鐘後咧就有都差唔多半個鐘啦，就有警察上嚟逐家做敲門，叫我哋離開啦，有危險咁樣，叫我哋關埋窗門、閂埋門、攞埋鎖匙啊、證件啲落樓，咁我哋咪攞晒啲嘢落樓咯。